咁多位同學，大家好，歡迎嚟到第15章經濟表現的量度一嘅功課解題片段。咁我哋會從15.1從生產面計算本地生產總值開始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嚟到第一份功課啦，亦即係我哋開始係去了解下，有邊啲情況之下，我哋會將我哋嘅支出係計入 GDP，又或者啦，我哋去嘗試下去計算，用一個所謂嘅叫做生產面嘅計算方式，或者叫做增值計算法去計一計我哋嘅 GDP，即係本地生產總值啦。咁咧首先就係由選擇題開始啦。首先就第一題啦，佢就話啦。下列咧係某人啦，即係甲啦，佢就話上年度獲得嘅款項啦，咁咧包括咗第一個係工資100蚊，第二個係公共援助金啦，就1000蚊，第三個咧就係儲蓄住戶嘅利息啦，而第四個就係六合彩嘅獎金8000蚊啦。咁啊四個邊一個係會計入去我哋嘅 GDP 咧？嗱，咁我哋逐個逐個嚟啦。嗱，工資咁即係話其實佢有翻工噶嘛，佢有翻工咧，其實亦即係話呢啲係佢嘅服務嘅回報啦。OK。服務嘅回報，換言之，其實好明顯就係話佢其實當中係一定有涉及到生產嘅，咁呢個我哋就會計入 GDP。OK，咁呢個第一個啦。第二個啦，我哋有一個叫做公共援助金，咁其實咧，正如譬如話可能一啲譬如話書簿津貼又好，或者係可能係甚至係綜援都好啦，呢啲所謂嘅款項咧，其實我哋會俾個名佢就叫做轉移支付。OK，轉移支付，咁轉移支付咧就唔係話因為你有生產所得到嘅。純粹可能係因為可能係你嘅收入情況唔夠高，或者可能你嘅身份，譬如話你係學生，你有書簿津貼，你係長者，所以你有長者津貼，呢一啲我哋就會叫做轉移支付。但係當中要記住係冇生產裏邊嘅話，所以呢啲我哋係唔會計入 GDP，不會計入 GDP。OK，而頭先嗰個就會計入 GDP 啦，頭先嗰個工資嗰個係啦。好啦，第三個咯喎，儲蓄儲戶口嘅存款嘅利息，咁其實咧，你點解有利息咧？就係因為你有存款呢個動作啦。咁其實咧，我哋亦都可以當作為你一個投資嘅一個回報啦，係啦，或者係存款嘅回報啦。咁所以呢個咧，其實我哋都會計入 GDP 嘅。OK，咁啊第四個啦，就係叫做六合彩嘅獎金。咁呢個咧要小心嘅就係六合彩其實係你中獎咁嘅啫，中獎其實都係不涉及生產嘅。咁所以咧，我哋都唔會夾我哋嘅 GDP，咁所以咧，淨係得翻我哋嘅一啦，同埋三先會入 GDP，咁所以總共咧就會係1001，所以就係 boy 啦，OK，boy 呢個選項就係咁，冇問題啊。咁我就去到第二題噶啦。第二題就話啦，邊一筆款項啊應該俾人計入譬如包括在本地生產總值嘅計算裏邊咧？咁 A、B、C、D 啊得一個計嘅啫，其他三個都唔計嘅，咁啊逐個逐個睇下啦。A 咧就話啦，陳生售出他的一所2年前建成的房子，獲得200萬。誒，我哋要小心，本地生產總值咧必須要係當年生產嘅嘢，OK，必須要係嗰年起好嘅嘢、整好嘅嘢啦。咁但係呢棟樓咧，其實係2年前就整咗噶啦，OK。咁所以咧，我哋就唔會計入 GDP 啦。個原因好簡單，就係因為佢係非當年生產，非當年生產。係啦，咁呢個就係、如果係問字題問你嘅時候，就要咁樣解釋翻啦。咁但係而家選擇題我哋就知道，其實佢係唔揀得入我哋嘅 GDP 嗰度嘅。B 度喎，陳生咧就話啦，佢買咗啲股票係價值15萬嘅。咁大家可能好心喐喐就想去揀呢個答案啦。咁其實咧買股票呢啲支出咧係一向都唔會計入 GDP 嘅，原因就係咧其實我哋呢啲只係一個資產嘅轉移，資產轉移，亦即係話你買咗另一間公司股票，即係相當於你突然之間係擁有一間公司啫。而間公司只不過係你係成為一個股東，你係冇做過生產喺裏邊嘅，所以得唔得？OK，咁所以咧，你係冇做過生產喺裏邊嘅，寫得唔好啊。所以啦，我哋又亦都唔會夾 GDP 啦，所以 A、B 我哋都唔揀得啦。好啦，陳生買六合彩獲得100萬，呢個頭先我哋都有見過嘅，六合彩都係啦，冇生產喺裏邊，所以呢個都唔會夾 GDP，OK，唔會夾 GDP，因為冇生產。咁啊，最後一個啦就係 D 啦。佢就話啦，陳生咧每個月領取佢嘅薪金咧35000蚊，咁呢個就係啦，因為佢有翻工噶嘛，翻工就係佢嘅回報，呢個人工就係佢回報，咁佢有生產喺裏邊嘅，咁所以就揀 D，咁應該冇問題嘅。好啦，咁如果就去到第三題噶啦，
下列邊一項應該俾人包括喺本地當年嘅本地生產總值裏邊呢？又係啦，A、B、C、D 揀一個啦。A 先，我就話啦，一個投資者喺香港嘅股票交易所買股票，咦，又係啦，所謂嘅資產轉移，資產轉移，即係頭先我哋都見過嘅嘢，得唔得？OK，咁所以呢個都唔會計入 GDP 啊，係啦，因為冇生產喺裏邊啦。好，打卡卡先。B 咯喎，一個英國人咧喺本港一所學校咧教授英文而收取嘅薪金。OK，嗱有同學咧就睇到 B 咧佢就唔揀，點解咧？有見到英國人，但係如果你記得，我上堂講過就係話啦，本地生產總值我哋睇嘅係佢嗰個服務產生嘅地方，而家呢個服務產生喺邊咧？係喺香港嘅。OK，係香港，而且一間學校其實係我哋所謂嘅一啲香港嘅生產單位嚟嘅，咁所以我哋就會計入我哋香港嘅 GDP 嗰度，所以正確答案係 B boy。咁我睇埋 CD 點解錯先？一啲學生咧將啲舊嘅教科書出售俾佢嘅朋友，嗱舊嘅即係二手貨啦，係咪？咁二手貨就唔會計入 GDP，原因係咩啊？就係話啦，喺第一次出售嘅時候，喺第一次賣嗰啲教科書咧，其實已經計咗 GDP 㗎啦，已經計算啦 GDP。咁呢個同學大家都要留意下啦，二手貨就唔會計㗎啦。點解咧？因為第一次賣嘅時候，你已經將個價錢入咗 GDP 嗰度㗎啦。好老實講，如果你話第二次都計、第三次都計、第四次都計嘅話，咁一啲國家佢咪可以無限將啲書左手交右手刷高個 GDP 咯。咁所以喺邏輯上其實亦都唔合理啦。所以我哋亦都禁止咗呢啲二手貨係唔會計入 GDP 嘅個價值。好啦，到 D 咯喎，一個製作商咧就話佢賣到啲舊年嘅存貨，去年存貨好清楚啦，非當年生產。非當年生產，咁所以呢個就唔會計入我哋嘅 GDP 啦，OK，唔會計入 GDP，咁所以都A、C、D 都錯，剩翻就係 B，都冇得走嘅，係啦。咁跟住就去到第四題啦，佢就話啦，下邊邊一個唔會啊？今次係唔會計入我哋嘅本地生產總值裏邊咧，咁啊 A、B、C、D 做個睇啦。個別投資者喺香港股市買賣股票所賺取嘅利潤，呢個同頭先我哋買股票嗰個都幾似嘅。當然啦，佢係今次係講緊個利潤，其實呢啲咧我哋會俾個名佢叫做資本嘅增值，資本增值。OK，咁好老實講啊，其實你都係等佢升值嘅啫。換言之，你都係其實冇乜點生產過嘅話咧，咁呢個我亦都唔會計入 GDP 啦。OK，咁所以其實 A 其實就係我哋嘅答案㗎啦。咁睇埋 B、C、D 先。香港聯合交易所給予職員嘅年終獎金。嗱，有同學咧佢見到哦，交易所即係同股票有關，即係唔好計，咁就陰咗啦。因為佢今次唔係講嗰啲買股票嘅支出，係講緊個年終獎金。點解俾獎金佢啊？因為佢有工作噶嘛。OK，呢啲係佢服務嘅回報嚟噶，小心。OK，咁你有得服務嘅回報，亦即係話其實你係有生產喺裏邊噶嘛。咁有生產就更加要計入 GDP 啦。OK，咁所以 B 嗰個係會計入 GDP 嘅，會計入 GDP。C 咯喎，喺股票香港股市裏邊買賣股票要俾嘅印花稅。有同學又睇到股票即刻唔揀，但係其實我哋今次唔係講緊買賣股票嘅支出，係講緊當中我哋要俾嘅一啲叫做所謂嘅印花稅。咁印花稅其實俾邊個咧？其實係俾政府嘅。點解俾印花稅先？因為喺買賣股票嘅時候，可能有啲手續嘅嘢，我哋需要政府去幫我哋吸個印嘅。你可以理解成為咁嘅話，其實我哋係俾緊嗰個印，就係我哋嘅服務啦。你係俾緊個印嘅一啲工資或者回報。咁當中所以亦都涉及生產嘅，係政府其實有啲步驟去幫你做咗嘅一啲法律步驟。咁所以呢個我哋都有生產喺裏邊啦。OK。咁最後一個咯 D 咯，經紀咧就喺香港嘅股市就代客進行買賣啦，所賺取嘅佣金，哇，佢都講到明嗰個工作性質係咩啦？代客進行買賣，呢個咪就係佢嘅服務咯，而呢個就係佢嘅生產，所以有生產我哋就會計入 GDP，OK，有做到嘢嘅，係啦，咁所以咧 B、C、D 我哋都會計入 GDP，最後就翻 A 就唔會計入 GDP 啦，係咁多先，咁我哋去到第五題噶咯喎，好，今次就話啦，邊個會計入 GDP 啊？咁啊揀一個嘅啫，A、B、C、D，睇下先。嗱，A 嗰個就話啦，大學生政府津貼又係啦，津貼呢啲其實不涉及生產噶嘛，OK，不涉及生產，所以呢個我哋唔會計 GDP 咯，揀得啦。B 咯喎，某外國人咧喺香港做公務員得到嘅薪金，薪金即係代表佢有翻工啦，所以我哋揀 B 啦。
OK，佢係有生產嘅今次有生產。C 啦，香港某間廠商向日本銀行借錢而俾嘅利息，嗱佢同頭先存款嗰個唔同啊。今次咧其實係因為你係借款而俾多咗錢，其實呢個我哋都唔會計 GDP 嘅，唔會計 GDP，因為其實當中啊，亦都唔係因為香港啦，因為我哋其實係一間日本銀行嚟噶嘛。OK，日本銀行亦都唔係本地啦。OK，非本地，非本地係啦，主要其實係因為非本地。好，最後到 B 啦，D 咯，D for dog。香港政府向匯豐銀行償還嘅款項，呢個又係啦，財富轉移嚟嘅啫，或者叫資產轉移啦。OK，財富嘅轉移，呢啲當中都係冇牽涉到生產嘅，所以呢個我哋都冇生產嘅話就唔夾 GDP 啦。係啦，咁所以第五題就係揀 boy 啦，B for boy 啦。好，第六題啦，下列邊一項啊係計喺香港 GDP 裏邊咧？A 美國人喺香港電視台任職記者嘅薪金，我哋記住 GDP 睇地方嘅，OK 睇地方。咁而家間電視台喺香港嘅，好明顯計啦，OK 係啦，而且佢係有提供服務啦嘛。好啦，B 咯喎，一個本地學生將佢嘅手提電話賣俾佢嘅同學所賺到嘅金錢，嗱今次其實將個二手電話咧，將個電話當係二手貨咁解。OK，二手貨我哋就唔計 GDP，所以呢個好清楚啦。頭先我哋都解釋過㗎。C 咯喎，一個香港市民喺本港電視台遊戲所贏取嘅獎金，哦獎嚟嘅，原來係獎俾你嘅，即係冇生產啦。OK，冇生產，咁所以唔計 GDP 啦。最後到 D for dog 啦，一個本地建築工人咧喺受傷之後獲得嘅保險賠償金，保險賠償金就係啦，同樣地都係冇生產，兩個都冇生產，所以都唔會計 GDP，唔會計 GDP。好啦，咁好快就去到第七題啦。下列啊，哪一項唔應該計入香港嘅本地生產總值咧？A、B、C、D，逐個睇啦。本地一間銀行借錢俾客戶嘅貸款，貸款頭先都有少少提過嘅，就係冇生產啦，只係財富轉移咯。咁所以呢個都唔會計入 GDP 啦。咁其實就係 A 噶啦。B 咯本地一間酒店啊，行李員獲得嘅小獎，嗱佢點解呢啲小獎即係小費啦？佢點解有嗰啲嘅小費啊？因為佢幫所謂嘅旅客、遊客搬行李啊嘛，係咪？咁所以其實佢係有提供服務喺裏面嘅，而呢啲其實亦都係佢服務嘅回報。OK，服務嘅回報。咁所以我哋都會夾 GDP。跟住啦，本地一間酒樓收嘅加一服務費，喂，俾到明係服務啦，係咪先？咁所以就會夾 GDP。最後啦，小販就咁嘅收入，佢其實小販點解有收入啊？因為佢有售賣一啲可能零食啊，賣啲魚蛋燒賣啊嗰啲，咁所以佢都有生產喺裏邊。呢個我哋都會夾 GDP。咁所以得翻咧就 A 唔會計入啫。好，咁我哋慢慢嚟啦，去到第八啦喎，第八啦喎，佢就話啦，轉移支付係唔會計入喺 GDP 裏邊嘅，點解咧？咁頭先如果你有聽我講嘅話，轉移支付好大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不涉及生產啊嘛，OK，冇生產喺裏邊，咁所以你其實揀翻 A、B、C、D 邊一個係叫做冇生產嘅意思咧？其實就係 C，OK，因為佢唔係生產你貨物或者服務嘅回報，OK，你係冇提供貨嘅，亦都冇提供服務嘅。得唔得？OK，咁啊 A、B、D 咧，其實亦都唔係好關事，咁所以我哋今次淨係揀 C 就得啦。OK，一眼就睇到啦。OK，冇問題的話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去睇下第九題啦。第九題，咁咧佢就話啦，黃先生咧係經營二手車買賣啦，佢咧就用2萬蚊買咗二手車翻嚟啦，然後用2萬5千蚊咧賣翻出去。呢一單嘅交易令到我哋嘅本地生產總值增加咗幾多咧？OK，咁我哋睇下睇先。首先佢買黃生買嘅呢架二手車。黃生買嘅呢個二手車，佢係同人哋買啦。換言之，其實呢一筆係唔會計 GDP 咯，得唔得？OK，好啦，隨即佢咧就用2萬5千蚊翻出去，亦即係話我可以去想象下黃生佢其實點嘅咧？佢係2萬蚊買翻嚟啦，俾到黃生手上啦，然後啦就會去到呢個2萬5千蚊再轉售嘅時候，咁呢個其實我哋根據嗰個所謂嘅增值計算法或者個新產品嘅計算法。咁我哋只要留意下佢收幾多錢，俾幾多錢，就計到佢自己為呢個經濟帶嚟幾多增值噶啦。嗱，佢就收到2萬5千蚊啦，然後佢支付咗2萬蚊咯喎。咁中間其實佢就貢獻咗5千蚊出嚟。換言之，黃生嘅貢獻就係5千蚊，就係咁簡單。
OK，係啦，咁有同學咧，佢會計埋呢個2萬蚊喺裏面咧，咁就錯啦。OK，因為2萬蚊其實係因為佢同人哋買二手車，所以先唔計入 GDP。同事之間我知道同學可能都係2萬嘅，阿 Sir 佢呢個咧2萬5千蚊再賣翻出嚟俾人咧，唔係應該都係可能變咗3手添咩？點解都要仲要計 GDP 咧？咁應該就係因為可能我黃生咧佢喺當中做啲手腳，譬如話可能佢將架車再裝修過，或者係將佢翻新過嘅話，令到個價值高咗，個價值高咗，你會發現係高過平時噶嘛，係咪？係啦，咁所以點解我哋會話要計入 GDP 就係咁解啦。OK，錯。OK，好啦，如果冇問題嘅話，我哋可以睇下第10題噶啦。咁第10題就話啦，以下邊一種量度產出嘅方式，其實係會令到重複計算出現咗咧？咩叫重複計算咧？即係話啦，可能一件貨我本身賣第一次嘅時候，我計咗一次噶啦，但係可能去到第二個階段嘅時候，我又計多咗一次，咁呢度我咪叫重複計算咯。OK，咁所以換言之咧，其實可能佢計咗啲叫做所謂嘅中間物品嘅價值啦，佢就唔係淨係計最終物品，咁呢個就會導致到所謂嘅重複計算。咁睇完 A、B、C、D 咧，其實就係 D 嗰個就係我哋嘅解釋啫。OK，咁當然呢個可能係比較少考嘅，好老實講。咁但係同學都要知一知，其實佢係講緊，因為 D 我哋話將所有物品嘅價值加埋咧，就會導致呢個所謂嘅重複計算嘅狀況啦。OK，咁呢個就係選擇題嘅部分啦。咁好快我哋就可以睇下短問答噶啦。咁啊，先睇到11題先啦。咁咧佢就話啦，有啲資訊公司咧喺近年執笠啦。解釋下邊呢幾項咧應唔應該包括喺 GDP 裏邊咧？咁樣 A、B、C，我哋睇下 A 先。首先佢就話啦，上述公司嘅設備同埋家私咧嘅轉售價值，轉售即係二手啦，係咪先？OK，咁啊，首先我哋知打翻個立場先就話否啦，因為二手貨解釋係咩啊？就係話啦，喺第一次出售嘅時候已經計算，咁呢個係好簡單直接了當嘅啫。咁同學一個要識啦。B 咯，支付俾香港嘅會計行為上述公司清盤的費用。嗱，呢個咧我哋知道嘅係，其實會計師樓係幫我哋有一個清盤嘅服務喺度嘅，即係幫你可能點算又好，點算啦，公司有啲咩資產剩低咗，然後再攞出去變賣。咁呢個其實係會計師行提供嘅服務嚟噶嘛，所以其實係應該夾 GDP 是咯。然後就話啦，後邊嗰句就係話啦。因為會計師行係我哋所謂一個叫做居民生產單位，即係喺香港嘅一個生產單位，從事生產嘅價值咁樣嘅解釋嘅啫。最後咧就嚟到 C 啦，上述公司給員工的遣散費。好啦，點解有遣散費嘅出現先？係因為我哋要將啲員工可能辭職，或者將佢離職啦，或者公司係因為要結業啦。咁俾呢筆錢唔係因為員工有做嘢嘛，正正係因為你唔想員工繼續做嘢嘛，同唔同意先？OK，咁所以當中其實係冇生產裏邊嘅，OK，冇生產，咁所以我哋就話否啦，因為不涉及生產。咁呢個就係立場一分，解釋一分，係啦，三個都係，咁所以大家都要自己留意翻嗰個解釋，要寫得好少少啊，寫翻精準我哋平時課堂筆記裏邊寫嗰啲嘢。好啦，12啦，佢就話假設2013年咧，日本嘅汽車出口商佢銷售收入咧係1000億日元啦，講2個原因出嚟解釋下。點解佢哋對於2013年日本嘅 GDP 嘅貢獻係會少過1000億日元咧？即係話點解我嘅做生意係賣咗1000億，但係我嘅 GDP 唔係1000億嘅，反而少咗嘅咧？咁呢度通常有幾個原因嘅。第一個就係話啦，原來佢賣嗰啲貨咧，當中有啲唔係本地生產嘅，可能係有啲原料係進口嘅。OK，譬如話佢架車可能原來個喇叭係喺外國買翻嚟嘅，咁你進口貨我哋理論上就唔係本地生產啊嘛，唔係本地生產就唔應該入 GDP 啦。又或者啦，可能根本都唔係今年做嘅，可能係有啲係可能譬如話粒螺絲或者係個方向盤，其實可能係上年整定㗎啦。OK，咁呢啲其實我哋都唔會計我哋嘅 GDP 啦。OK，或者架車可能都係上年整定㗎啦，呢啲都唔會計我哋今年嘅 GDP，因為佢上年整咗，其實佢上年已經計咗 GDP 㗎啦。OK，咁其實呢度仲有第三個嘅就係咩咧？就係話啦，可能佢要將一啲所謂嘅其他價值啊，即係佢可能係從其他廠商去買呢啲車翻嚟嘅。然後佢而家只不過係一個可能幫佢加工再轉售嘅過程，OK，即係可能佢當中要有啲入貨價嘅，可能係400億先算，OK，即係可能佢係400億入翻嚟嘅，OK，然後佢咧1000買翻出去，OK，咁當中其實佢對 GDP 貢獻淨係得600㗎啫，OK，咁呢個要好小心，就算呢個係本地嘅供應商都好，係啦，本地供應商都好。咁但係佢依家係有一個係佢係同人哋買噶嘛，同本地供應商買噶嘛，所以其實佢中間佢嘅增值得600㗎啫。咁呢個要小心。所以點解我哋話有機會係少過1000？咁其實3個原因咧，通常寫呢兩個嘅。
係啦，呢三個咧難啲寫嘅，我自己都覺得係啦，咁所以大家知一知就得啦。有啲似我哋生產面個計算方法。好啦，咁我哋都要先剔翻一啲我哋所謂認為嘅係一啲本地嘅居民生產單位先啦。咁喺畫面所見咧，其實得五個格仔嘅啫。OK，首先我哋逐個嚟啦。進口即係話佢係外國貨啦。OK，呢個外國咁，所以我哋唔係我哋嘅本地生產總值啦，唔係我哋嘅本地生產居位啦。本地物料係啦，三合土工廠呢個係啦，跟住發展公司都係啦。最後啦，呢個消費者其實佢冇生產噶嘛，所以呢個都唔會係我哋嘅生產單位啦。咁所以得三個剔咧，換言之，其實你代表係你應該有三個括弧會出現到嘅，三個括弧，OK？咁啊，逐個嚟啦。我哋假設呢個係第一個括弧啦。係啦，收錢減俾錢，佢收咧就收0.58萬元啦。可能你會見到佢冇俾錢嘅，其實即係咁當零咯，好簡單。OK，可能佢入貨係唔使錢嘅。換言之，咁就係0.5減零，即係0.5啦。所以呢個其實係第一個格仔所帶俾我哋嘅嘢。第二個格仔啦，土工廠佢就話啦，佢收咧就係收28萬元啦。咁但係要小心嘅就係佢俾咗兩筆錢出去嘅，第一筆係200萬進口物料啦，第二筆係0.5嘅本地物料咯。所以你見到係又減2又減0.5嘅，咁呢個係第二個括弧啦，俾到我哋嘅增值。第三啦，發展公司咯，嗰個地產發展公司，佢收就係收90萬，咁佢同阿工廠咧就買咗20萬嘅嘢翻嚟。換言之，佢增值咗就係呢個第三個括弧啦。OK，咁所以三個括弧加埋咧，其實我哋就計到原來成條生產鏈帶俾 GDP 貢獻咧就有88萬元啦。OK，咁呢個格仔減格仔嘅嘅方式，大家記住一定要剔咗邊啲係本地嘅居民生產單位先，再去慢慢去減括弧收錢減俾錢，咁就輕鬆好多嘅，係啦，咁就唔會漏啦，亦都唔會錯啦。冇問題，我哋去到第14題啦。下圖咧顯示有某經濟嘅雪糕嘅生產鏈啦，又係啦，剔翻邊啲係本地嘅生產單位先。第一個本地牛奶供應啦，雪糕生產商啦，雪糕零售商啦。後邊嗰兩個就唔係啦，因為佢兩個已經係消費者嗰度噶啦，而前一個美國亦都唔係本地啦，所以我哋都唔剔佢啦。好啦，三個括弧啦，一牛奶佢係收咗480蚊啦，但係佢支出係零嘅原來。OK，咁啊480蚊零，呢個第一個括弧啦。第二個括弧啦，佢收2500蚊。留意翻佢俾咗兩筆錢出街嘅，佢俾咗美國360蚊，俾咗本地牛奶440蚊，所以佢有減咗兩筆數嘅，2500減360再減440。OK，咁呢個係雪糕生產商，即係2號括弧帶俾我哋嘅增值啦。3號括弧啦，佢收咗兩筆錢嘅，第一筆2800喺本地市場買嘅，再收第二筆外地市場買翻嚟嘅。OK。收咗兩筆錢，但係佢俾一筆啫，就係俾咗呢個生產商嘅2500蚊啦。換言之，三號括弧就喺呢度啦。OK，咁你加佢，其實就會加到我哋5640蚊嘅 GDP 嘅貢獻。而家係成個生產鏈，即係1號、2號、3號加埋我哋嘅生產嘅貢獻啦，就係咁多，就係35640。OK 嘅話，我哋又去到下邊噶啦。咁佢就話啦，又係啦，所謂嘅格仔，即係生產面。OK，呢個生產面又或者叫做增值計算法，增值計算。係啦，即係要計下每一個格仔，每一個本地生產單位為咗我哋嘅經濟貢獻咗幾多，所以剔翻佢先。首先，本地服務公司啦，製造商啦，最後兩個零售商都係嘅。OK，好啦，逐個嚟啦。木材嘅話，佢收到300蚊嘅木材啦，賣俾人哋嘅時候，然後佢支出係零嘅。OK，可能原來佢係用天然資源嘅假設，咁咪300減零呢個第一個括弧啦。第二個括弧啦，製造商咯。佢咧就收咗兩筆錢，因為佢又收到張台嘅700蚊啦，又收到書櫃嘅800蚊啦，但係佢俾一筆啫，就係300蚊。換言之，700加800減300，呢個二號括弧嘅，OK，二號括弧製造商嘅增值啦。三號括弧啦，三號括弧啦，就係呢個零售商，佢收到770，但係佢成本係700蚊嚟嘅，所以佢嘅增值幾多咧？呢度770減700，四號括弧好快，收到880蚊，支出咗800蚊。換言之，四號括弧就係佢嘅增值，880減呢度打錯字啊，減80，OK，減800，係啦，咁四個括弧加埋就係我哋嘅1650，OK 嘅 GDP 啦，成個生產鏈1、2、3、4加埋就對我哋嘅經濟貢獻咗1650蚊嘅 GDP，OK，冇問題，冇問題，我哋去到埋下邊嗰題噶啦，最尾一題啦，16題啦，佢就話喺啲價值紅酒，喂，小心，原來咧。
暗示咗俾你聽，呢啲100蚊嘅紅酒咧係原料進口翻嚟嘅，OK，進口翻嚟嘅，係啦，咁呢個大家可能睇題目嘅時候就知一知啦。又係啦，我哋今次用增值計算法啦，都係真產面嘅意思啦，格仔減格仔剔翻邊啲係本地嘅居民生產單位先。第一個本地油貨商啦，第二個本地嘅酒樓啦，本地出口商啦，仲有冇咧？冇啦，後面嘅顧客冇生產啦，另外嗰個就係外國嘅單位，就唔係香港嘅居民生產單位啦。OK，咁所以三個括弧啦。好啦，逐個嚟啦。本地入口商先，佢收咗2筆錢嘅，收230，收埋60蚊。OK，收咗2筆錢，但係佢俾咗100蚊嘅啫，所以230加60減一翻100，就係佢第一個單位嘅增值啦。第二個單位啦，佢收咗350蚊，佢俾咗230，第二個括弧喺呢度中間嘅位置。OK，係啦，咁呢度就計到酒樓嘅增值係幾多。最後啦，三個括弧啦，收咗160蚊。然之後俾咗60蚊出街，OK，咁呢個就係3號庫我哋嘅增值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計到啦，原來3號庫加埋就係410蚊嘅總增值啦。OK，總對於 GDP 嘅貢獻啦。好啦，咁呢度咧，我哋就大致講晒咧第一份功課啦，係關於有啲咩情況之下會夾 GDP，然後唔夾 GDP 啦，同埋我哋所謂嘅增值計算法，即係好多時候格仔減格仔，先剔咗邊啲係本地居民生產單位嘅時候，我哋學嘅計算。OK，咁我哋下次再見。有唔明嘅可以盡情嚟教員室揾我嘅，係啦。咁我哋遲啲功課，我哋下一條片再見。